爱啊，别看我只是一只羊。哦，原來 A 節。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我想請問呢度係邊度啊？呢度 5B 啊，你揾我咪坐啦。5G 啊，等，咁我係邊個？你唔使知你係邊個？有冇攞 5G 要喎？你嗰部唔用好食咗先。喂，靚仔，我波叔食未啊？唔答過呢啲嘢，派咗你咪知咯。不過除稅啊，30都知有冇啦，下年就。佢係徐瑞欣 5B 嘅搞事棍，班上面嘅氣氛專係由佢負責。唉，我又唔過啦，又要留到7點啦。爆機啦！攞嗰部相機嚟。有時候好似我哋咁做自己去發癲都幾開心，跟住我哋要多謝我哋嘅老師，特別係我哋嘅班主任黃建立老師。有我哋中文嘅鄧淑儀老師，有我哋英文嘅胡翠華老師。頭先有一半啊！我又問佢同我點算？係啊，你錄唔錄到啊？而家而家錄到，而家錄到。